今次咧就想介紹下一個好有用啦，同埋坊間未有嘅一個工具。咁佢就叫做西洋書法排版器啦，英文咧就係 Layout and Guide Sheet Generator。其實咧佢就係一個2合1嘅工具嚟嘅。除咗咧可以生成唔同嘅練習字之外咧，佢亦都有一個排版嘅功能。咁有咩用咧？就係大家咧平時寫卡啦，或者寫一啲 commission 嘅時候咧，通常會遇到幾個煩惱嘅。例如你唔知道個字應該寫到幾大隻啦，唔知點樣去分行啦、字中嘅位置啦，甚至乎你唔肯定你嗰張紙嘅大細啱唔啱你想寫嘅嗰段文字嘅。咁呢一個工具咧就可以幫大家咧解決到所有呢一啲嘅問題。咁呢一個嘅工具啦，我就放咗喺網站上面啦。咁一打開咧，其實就係呢一個嘅版面嚟嘅。咁教大家點樣去用啦。咁首先咧，你可以揀咗個紙嘅尺寸先啦，然後揀埋咧你嗰張紙嘅方向啦，你可以係打直啦或者打橫啦，個 X height 啦，同埋嗰個斜線嘅斜度嘅。好，咁你咧揀咗呢4樣嘢之後咧，你撳 Generate Sheet， 你就可以生成到唔同嘅練習紙嘅。咁然之後咧，你撳 Download PDF 啦，你就可以自己 print 嚟用啦。咁但係咧，我哋今次呢個工具咧，其實最大嘅功能咧，就係佢嘅排版嘅功能嘅。咁譬如咧，你想寫一張聖誕卡啦，你就可以用呢一個工具咧去 plan 咗先嘅。咁首先咧，你將你嗰段文字咧先放咗喺呢一個 text box 嗰度啦。好，咁跟住咧，你就可以揀你嘅紙嘅大細啦。我預計咧就會寫喺一張 A5 嘅卡紙上面啦，然後係打橫張紙嚟寫嘅。咁跟住啦，你就可以揀個字體啦。咁呢度咧有2個俾大家揀嘅，咁就係 Copperplate Modern 啦，或者係 Penmanship。咁我今次係想寫 Copperplate，咁我就揀 Copperplate 啦。好，然之後咧你就可以撳 Generate Sheet。好，咁你會見到啦，下低就出咗我哋嘅呢一段嘅文字啦。你發現咧，如果我係用一張 A5 紙去寫啦，呢一段文字咧一行係寫唔晒嘅，咁你就可以試下將佢分2行啦。我再撳 Generate Sheet， 咁你見個排版咧會 fit 好多嘅。咁除咗咧係自己試下唔同嘅分行之外咧，你亦都可以試下去調校個字體嘅大細啦。譬如我想縮細翻少少嘅4mm，咁出嚟就係呢一個樣啦。咁我哋咧仲有幾樣嘢可以調校嘅。咁第一個就係個 line spacing 啦。line spacing 即係我哋每行之間嘅行距咯。咁我 default 咗就係5嘅，因為 Copperplate 最常用嘅行距咧就係5。咁另外咧亦都有 letter spacing 啦。letter spacing 就係字母之間嘅距離嘅。咁另外咧，我哋亦都有 vertical alignment 啊，同埋 horizontal alignment。咁就係咧去校呢一啲文字嘅位置。咁你想佢喺張紙嘅上面啦、中間啦、下低啊，定係靠左、中間、靠右咁樣嘅。咁譬如我想係字中嘅，咁你就可以2個都校 center 啦，係啦，咁然後再撳 Generate Sheet。好，咁你睇一睇啦。咁譬如咧，你呢一個 layout 好滿意啦，咁你就可以撳 download PDF 啦，你可以 download 咗落嚟之後咧 print 佢出嚟，然之後咧你寫卡嘅時候就可以攞嚟做一個 reference 啦。你會知道究竟你第一行應該喺邊度開始寫啦，或者每一行嘅第一個字母你要喺邊一個位開始寫咧，你可以置中到嘅。咁佢咧就可以好快咧幫你嘗試唔同嘅配搭啦。係啦，咁就會幫你慳到好多起稿嘅時間嘅。咁我都舉多一個例子啦，譬如我想寫一個長啲嘅作品嘅，我想寫一首詩咁樣啦。咁你可以喺度咧先好貼上你嘅嗰個文字啦。我譬如我呢首詩，我覺得要用一張 A4 紙去寫嘅。好，然後打直啦。咁我試咗5mm
嘅大細嘅紙先。好，咁然之後咧，我哋撳 Generate Sheet 啦。好，咁你會見到咧，呢度好似超出咗張紙喎。哇！咁你咧就可以將個 X height 試下減低少少啦。係啦，咁你見而家咧就啱啱好 fit 到落去你張紙度啦。咁譬如我係想靠咗嘅，或者放喺張紙嘅上面嘅，咁你可以自己咁樣去調校啦，然後睇一睇佢出嚟嘅效果嘅。跟住譬如我見到呢度好似有好多空白位喎，咁我可能咧將呢兩句咧變成同一行。好，咁跟住咧，當你滿意成個 layout，你又係可以 download PDF 啦，然後 print 出嚟做一個參考嘅。所以咧，呢一個工具其實就好有用嘅，無論你係寫 place card 啦、心意卡啦，或者任何嘅作品咧，都好方便嘅。